Hello，大家好，我係月婷。今日咧，我哋講人類圖四大類型裏面嘅生產者。四大類型裏面嘅生產者咧，佔咗人口裏面100%裏面嘅70%。通常我哋會講生產者咧，都係咧最有力去做嘢嗰班人，因為咧，如果喺我哋嘅人類圖裏面，佢嘅薦骨中心係一定着色嘅。而其餘嗰30%嘅人口裏面嘅其他種類，佢嘅 sacral 佢哋嘅薦骨係唔着色。首先，薦骨中心咧就係講緊我哋天生有嘅基本嘅能量啦，又可以講，如果好似中國人講咧，就係佢嘅丹田個位。70%嘅人咧都係為咗呢個世界，透過佢嘅力量去建構呢個社會。所以你話生產者有幾咁重要咧？你會見到生產者咧，佢嘅策略咧叫 to respond。所以喺生產者嚟講，回應咧係非常之重要。就係如果佢做唔到自己嘅話，佢有種挫敗感，因為生產者佢天生就希望為呢個社會或者為咗他人而去建構。我回應緊你嘅需求嘅時候，我希望我能夠做得到。所以你會發覺，如果佢做唔到嘅話，佢會感覺到一種挫敗感。點樣去理解生產者嘅呢部分呢？好多時咧，我發現嘅就係我同生產者去一齊去工作嘅時候，究竟你有呢個需求嘅時候，我應該點樣去協助，或者我又可以點樣去幫助到件事？所以好得意嘅就係你會發覺，我哋尤其我哋呢啲投射者，基本上係好中意同生產者工作。當你有一種嘅 idea 或者係你有一種想法嘅時候，其實生產者佢都希望可以完成到你所講嗰樣嘢。點解生產者咧會有呢種咁靚嘅特質喺裏面呢？喺我哋嘅業力或者係我哋遠古遺留落嚟咧，我哋呢個世界嘅階級嘅制度咧，就係皇帝同奴隸嘅制度嚟嘅。以前咁皇帝就意味著好似我哋另一個特質嘅 manifestor 顯示者咁樣。生產者係有一種嘅奴性嘅特質喺裏面，但係呢個奴性嘅特質唔係一個貶義嚟嘅。人哋有一個需求嘅時候，生產者基本上佢希望回應達成你所要嘅嘢。當我哋呢個世界其實就有好多事係我哋需要去處理、去完成，或者係甚至乎建構、去建立。而生產者正正係擔當咗呢個好重要嘅角色。第二咧，我成日都同生產者講樣嘢，究竟嗰個回應係你回應緊外在嗰個權威啊，定係你回應你內在嗰個真實嘅聲音？因為生產者就好容易透過回應人哋而忽略咗自己，究竟係咪真正中意或者真正嘅需求係呢樣嘢？我哋有時好難理解咩叫薦骨嘅聲音。講我哋落地啲或者係生活化啲講，就係當我哋人與人之間溝通嘅時候，我回應嗰下通常會有嗰啲都好啊，即係呢啲嘅聲音當下即刻嘅回應。喺 Human Design 嚟講，就係喺個 sacral 喺個丹田直接出嚟嘅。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好讓生產者咧能夠知道究竟佢當下係咪中意，或者嗰個事情究竟係咪適合嘅，點樣回應他人，然後我達成一啲事情去做，亦係幫助好多有需要嘅人。但係你究竟有冇去真實地回應翻你自己內在嗰把聲，究竟係點樣嘅呢？所以喺 Human Design 就係有個好好嘅，就係話俾你知，你可以回應你薦骨嘅聲音。喺生產者 Generator 裏面咧，基本上亦都分咗兩大類型，一個就叫純生產者 Generator， 另一種就係叫做顯示生產者 Manifesting Generator。呢兩種類型咧，其實基本上可以分別好大。所以亦都有外國嘅一啲分析師話，點解唔將佢分成5大類型？因為實在發現 Generator 同 Manifesting Generator 實在太唔同啦個感覺。你會發覺喺人類圖裏面咧 ，Manifesting Generator 咧，佢嘅喉嚨同埋佢嘅薦骨係一定着色嘅，而且佢哋係直接地有一個聯繫到一個叫動力中心，即係話咧，佢能夠透過 sacral 嗰下當下嘅回應，直接喺喉嚨顯化一件事情。可能係透過語言啦，亦都可能係透過當下嘅行動去做呢件事情嘅。另一方面咧，你嘗試去觀察下一個 MG， 佢真係做嘢嗰刻，佢嘅速度係一般都比人快。另一樣嘢就係你有時你都會發覺 MG 都好容易攰嘅，又會點解咧？有好多 MG 咧實在太俾出去。當佢去帶一個班嘅時候，佢將佢全身嘅能量都貢獻晒、奉獻晒喺整個課堂裡面，所以咧你會發覺佢都可以好容易攰。所以你要知道，我哋要了解一個類型，我哋要再深入去探討一啲人性嘅特質，就係原來每個類型佢一運用起上嚟，或者過多或者係過少嘅時候，佢都會有唔同嘅反應喺裡面㗎。另外就係純生產者 Generator。
純生產者因為佢嘅喉嚨中心唔一定着色，亦都唔一定去直接地連接到佢嘅動力中心，所以你一般嘅 generator 都係比較按部就班啲 ，step by step， 好慢慢地去完成好一件事。所以你穩陣咧，一個純生產者咧揾佢做嘢咧，亦都特別可靠。佢本身就會 step by step 去做。因為咧佢冇咗 manufacturing 嘅特質，就係有陣時你發覺 MG 咧佢好中意好快就衝咗出去，所以有陣係真實你所要嘅回應，因為佢已經去咗先啦。咁但係如果你發覺純生產者唔係，佢有時真係聽咗你嘅回應，究竟喺呢件事上邊我可以點樣處理，我點樣去做呢？所以我成日啲投射者 projector 最希望合作嘅有陣時就係純生產者，因為你會發覺交低俾佢做嘅嘢呢，佢某程度上呢，佢會好妥妥當當，慢慢去完成咁。所以我成日都講呢，我哋要好好去珍惜我哋身邊嘅生產者，係因為咧，佢哋幫助我哋喺呢個世界意識發展，或者我哋想做一啲嘅時候，我哋推向一個更高或者係更闊，或者係更加能夠完成到嗰件事，令嗰件事可以更加前進。另外喺 Human Design 裏面有一個好重要嘅叫 Inner Authority 內在權威，每一個人咧都有佢嘅權威去決定一啲事情。而生產者咧，基本上有兩種嘅內在權威，一種就係 emotional， 即係情緒嘅內在權威；另一種咧就係叫薦骨嘅內在權威。啱啱都有講過啦，我哋 to respond 就係我哋回應翻我哋內在，我哋真實嗰把聲音係點。咁呢一個本身就係一個薦骨中心嘅回應嚟，所以基本上係薦骨中心嘅內在權威咧，最重要嘅就係嗰刻當下同人哋傾偈或者係一啲回應嘅時候，我點樣去聽翻當下我自己嗰把聲音係點樣。如果你係情緒權威咧，就反而多咗另一樣嘢咯，就係你嘅情緒好容易會主導咗你去決定一啲事情。即係話，如果我喺情緒最高漲嘅時候，我就走去幫人哋去完成一啲事情；或者我喺情緒最低落嘅時候，我唔會應其他人，或者係不如我就交咗俾你，我就去回應你所做嘅嘢，而冇聽自己真實嘅聲音。所以情緒嘅內在權威嘅生產者更加要去喺中意同唔中意之間攞到個中位數，取得個平衡，然後回顧之前嘅情緒嘅週期裏面，究竟我應唔應該做嗰件事情。但係最好嘅方法都係回應翻佢內在薦骨嘅聲音，究竟當下嘅回應係點？呢個就係佢最真實一個情緒內在權威嘅人更加要注意嘅地方。今日我哋講到咁多，下次我哋再講下其他嘅類型。多謝大家。